Hello，大家好，又嚟到惺惺相惜啦，嚟到中年好聲音4嘅戰場啦。咁首先就講一講佢啱啱公布咗13強中1、2、3嘅助力賽嗰個賽制，基本上就會分上下半場去作賽，而最低分嗰4隊呢就會進入去待定區。當13隊表演晒之後咧，待定區嘅選手咧就即時要進行 PK 賽，跟住評審咧就會喺當中嘅選手去淘汰一個。今次嘅嘉賓評審咧就將會由孫耀威擔任嘅。至於知音人方面咧，就有魏二山同埋李麗霞。嗱，公佈咗今集助力嘅師兄師姐咧，就包括有中一生嘅李佳、龍婷、顏志恒，中二生嘅劉威煌，中三生嘅黃博、李金海、黃鄭俊仁。我初咧就諗住會等到佢嘅公佈咧，就係講晒即係邊7個會係上半場出現啦，而佢哋嘅組合會係點樣，而咁樣攞準啲嗰個能量去幫佢哋做占卜嘅。咁不過咧，而家就保持咗神秘啦，就拆散嚟公佈有邊7個師兄師姐出現，同邊7個會係上半場出。咁所以變咗我塔羅咧都將會係分開2 part 咁樣幫佢哋做嘅。今次我去做占卜咧，我係抽晒牌先。跟住我個分析嘅次序咧，會同之前會有少少唔同嘅。首先，我會將佢哋7個參賽者嘅牌咧擺埋一齊去講一次先，再將7個助力嘅師兄師姐嘅牌擺埋一齊，亦都講一次先。跟住我會根據我嘅估計，佢哋究竟當擺埋一齊2個成為一個組合嘅時候，佢哋出嚟嗰個效果會係點樣？咁根據翻佢今次賽制啦，基本上就係最低分嗰4個組合咧就會跌落去待定區嘅。咁而上半場因為得7隊啫嘛，咁所以而家一睇落去咧，我就即時嘅感覺覺得最低分會落待定區嘅咧，就將會係有周志康、可南、鄭嘉星，跟住就係同埋許雲妮。點解咁講呢？尹景純佢揸住個惡魔牌，基本上我之前每次見親惡魔呢一個呢，我都話佢哋成日講嘅大魔王，咁所以變咗呢，尹景純一向佢，你知佢嗰個發揮小宇宙，每一次佢都可能會好驚喜嘅一個表演出嚟嘅。咁而佢今次揸住個惡魔呢一個，仲要後面咁大堆火嘅話呢。我諗佢今次應該分數都唔會差㗎啦，又係唔知會出個咩嘅版本啊，好特別啊，個分數應該會好高咁樣，所以變咗佢應該就唔會跌落待定區㗎啦。咁同埋始終惡魔都係一張大牌啦。吳奕偉就係揸住呢個錢幣皇后啦，陳旭培就係揸住呢一個國王啦。咁如果喺翻呢2張牌嚟講呢，2個都係坐住喺張凳度，即係等於佢哋可以穩守佢哋嘅寶座。咁我會覺得咧，佢哋2個應該都係會可以穩守住，係可以進到級嘅。咁而錢幣皇后嚟講咧，更加佢係揸住個錢幣啦。咁佢相對地有一個咁嘅實力喺度，可以穩守住，同埋佢嗰個係好輕鬆嘅眼神啊，好調皮啊。所以個意象嚟講，我會覺得以佢咁嘅實力，穩陣可以過到關，亦都可以進到級㗎啦。跟住咧就係到陳旭培啦，咁佢就揸住國王，亦都係一個大牌啦。咁國王基本上有佢嗰個自信喺度啦，而佢亦都好懶洋洋，但係佢又有支權杖，有坐喺個寶座度。咁佢又再一次係唱呢個粵語喎，咁我覺得可能佢自己已經經過幾次唱粵語歌啦，亦都嗰個信心已經好強大，變咗佢可以嗰個發揮，佢可以好穩定、好輕鬆，可以駕馭到首歌。只不過而家就爭在究竟呢啲嘅變數，佢哋究竟到最後佢哋嘅另外嗰個 partner 究竟係邊個呢？呢個就可能會影響嗰個變數咯。咁但係而家我呢度7張牌就咁樣睇佢哋個別先啦。咁講咗3個，我覺得佢哋比較優勢少少，係可以直接晉級嘅。咁我又講翻另外嗰4個，我覺得可能會跌落待定區嘅原因啦。咁首先就講翻可南嘅，佢係揸住個月亮牌，似乎係好迷蒙、好唔穩定嘅狀態下，其實佢之前一路其實比賽以嚟呢，我印象好似每一次其實佢抽嘅牌都唔係太多理想，而事實上佢自己一路嘅表現呢，
都係真係勉勉強強，但係又硬係好似篩佢唔到，就似乎又好安然度過，可以過到關咁樣樣嘅。咁而去到呢一兩次啦，即係已經講緊嚟到10幾強啦，個個都咁強嘅情況下呢，評審都開始係比較啲評語都辣少少，就覺得似乎佢流於表面係好似賣弄技巧，但係你個感情又唔到位，咁變咗呢一個就好似佢被團團迷霧去包圍住嗰個感覺，做唔到嗰個效果咯。咁所以變咗，我覺得佢都仲係好似困住咗喺嗰度，應該攞唔到一個好理想嘅分數。至於鄭嘉星呢，咁佢就係權杖9，其實好有火嘅。不過呢，你睇下呢一個圖案呢，就係其實佢係好似行鋼線咁樣，隻貓喺個權杖上面踩住，即係佢一叉錯腳呢都會跌翻落去嘅。咁我覺得就係套翻落去，其實佢啱啱上一次佢咁正嘅演出，咁嘅翻騰，為佢攞咗個 MVP， 可能一嚟到呢一度，佢未必係發揮到佢最好嘅小宇宙嘅時候，嗰個壓力相對地係會大。有可能個分數未必會話好似上次嗰個表現啊，可以攞到咁高分嘅。咁同埋亦都要睇下佢拍邊一個啦。咁要睇下嗰個同另外一個嘅合作，究竟可唔可以事半功倍啊，定係點樣啦？咁所以變咗呢個，我覺得佢會對佢未必太有利，會有少少危機，就可能又會跌翻落去。跟住呢，就係第一張揸住錢幣1嘅周志康。咁其實呢一張牌呢，好重黃色，其實佢好有自信嘅，而個錢幣呢，亦都佔咗個畫面好大。咁係錢幣都代表咗佢有一定嘅實力啦。咁呢張錢幣黃牌嚟講呢，我覺得周志康佢嚟到而家，應該佢會拎出佢應有嘅實力去表現出嚟嘅。咁而亦都有兩隻貓貓嘅手係好粗壯咁樣去捧住呢個錢幣。咁所以我覺得佢應該會不過不失嘅。不過因為佢今次呢唔係單人比賽，而係佢會有另外一個 partner， 再加上我睇翻歌單呢，佢將會係唱一首《失魂》。咁呢個亦都係佢究竟挑戰呢一個唔係佢平時嘅歌路，究竟可唔可以攞到一個另一面去俾評審去睇而攞到個高分呢？咁個變數係頗大嘅。咁一陣間去到後面嗰 part 我再詳細講，所以變咗呢一個就有啲變數，我會覺得佢未必可以穩守係頭嗰3名去直接晉級咯。再嚟到呢，就係另一個越戰越勇嘅許雲妮啦。咁其實佢最後呢幾次呢，普遍佢都係過咗9字頭嘅，只不過就係佢今次抽嘅牌呢，佢就抽咗呢一個權杖5。換言之喺今次嚟講呢，嗰個競爭係非常之激烈嘅，因為頭先講啦，佢而家嗰個賽制，尤其是佢哋上半場係即時會睇到就係7個裡面得3個進到級嘅啫。咁頭先有大魔王啦，有國王，又有個皇后，咁佢揸住只係5支權杖，佢能唔能夠揮得低佢哋，而可以攝到入去頭嗰3個去晉級呢？咁所以呢一個又要睇下佢今次嗰個 partner 會唔會可以幫佢打得到入去啦。嗱，咁呢一 part 呢，我就純粹係以佢哋7個師兄師姐嗰個角度去睇嘅啫，未講佢哋配合邊一個。首先呢，就係一睇落去，揸住星星牌嘅黃鄭俊仁啦，同埋揸住惡魔牌，即係又係大魔王嘅黃渤。咁佢兩個呢，應該就會係拍着嗰一個呢，就着數啲啦，就應該佢哋兩個係會入到去晉級區嘅。咁其餘呢，我覺得會李佳嘅聖杯侍者呢，都會係一個有機會會入到去晉級區嘅。因為佢後面有個太陽啦，咁而佢捧住個杯啦，咁呢啲都係比較着數啲，即係可能攞到個勝數啦。咁而以李佳嚟講，佢一向嗰個感情到位啊，佢唱歌亦都真係都幾強啦。咁所以呢一個就睇下佢拍咗邊一個，咁我會覺得佢係會輔助到另外一個，幫佢有嗰個提升嘅分數嘅作用嘅。咁其次就係到呢一個顏志恒，佢就係錢幣3。而家錢幣3嚟講呢，係一個即係合作嗰個
畫面，係大家去互相去配合，去點樣去建立一啲嘢啦。咁在於啱啱今次就係一個合唱啦，佢哋係一個助力賽啦，咁所以變咗呢一個，我覺得亦都係會幫到嗰個參賽者係事半功倍嘅，咁可以提升到佢出嚟今一次嗰個歌曲啊個表現啊各樣嘢係會提升到個分數嘅。跟住就到李金海嘅權杖七啦，咁睇翻呢一個畫面啦，其實佢係好堅定嘅眼神，好有火，揸住支權杖向住目標，咁我會覺得佢係以一個真係好堅定嘅配合者嘅身份去配合。究竟今次參賽者，譬如佢本身唱嘅歌，佢想點樣去演繹，完全以一個輔助形式，好強勢嘅輔助形式嘅心態去幫佢，希望做到嗰個效果係盡善盡美，可以攞到高分。而龍庭呢一張錢幣一呢，同頭先譬如好似周志康都係揸住錢幣一嘅，不過周志康嗰一張錢幣一嗰隻牌呢，就有別於呢一個喎。嗱，周志康嗰個錢幣一呢，佢本身成個背面呢係金黃色嘅，係光明啲嘅，但係呢，阿龍庭呢一張呢，就係本身個背景呢係黑嘅，不過佢拎個錢幣上嚟呢，就係好似將嗰個原先黑嘅一片就將佢係發光發熱多少少咁樣。跟住就講下劉威王嘅錢幣二啦。嗱，其實咧喺今次中年好聲音4由最初嘅100強啊，到而家咧，我記得間唔中有啲參賽者就係抽到呢一張牌㗎啦。咁其實真係好睇自己嗰個參賽者。通常咧，佢哋遇到呢一個錢幣二咧，多數可能就係要好睇佢哋平衡。可能佢哋唔係唱一啲慣常唱嘅歌，咁要睇佢自己嘅實力。究竟呢一次佢譬如佢挑戰嘅時候，或者唱唔係佢平時嘅歌啊，或者可能要大家合作嘅情況下，佢攞唔攞到嗰個默契啊，或者佢自己平唔平衡到佢今次嗰個挑戰性嘅嘢呢？舉例譬如好似上次鄭嘉星咁樣，佢都係抽到錢幣二嘅。咁我當時我都講啦，就要好睇佢究竟佢今次挑戰，譬如佢唱跳咁樣上次，如果佢可以平衡得好，唔會因為呢一邊而令到影響咗另外一邊嗰個表現呢，咁佢就有機會係可以好大對比，即係可能逢親抽錢幣二呢個，我就覺得係好極端嘅，即係一係就可能好好，哇！你突然間做得好好呢，基本上你呢個挑戰成功，你就可以攞到好高分。但係如果你一有失準，你做唔到呢，咁你呢個挑戰失敗呢，咁你可能就會跌咗落去，就可能會個分數會差啦。咁因為真係冇公佈到佢哋嗰個配對組合會係點，咁所以我而家呢就會按照我頭先塔羅牌抽到嘅去估計佢哋將會係邊一個搭邊一個嘅。咁所以嚟緊我嘅分析呢，就會以我嘅假設嘅配對組合去講下佢哋究竟係處於一個優勢啊定係弱勢。咁首先咧就講下周志康啦，咁我就覺得佢會拍阿劉威王嘅。周志康本身就抽咗係錢幣一，而劉威王呢就係錢幣二金橋。咁而佢哋今次唱嘅歌呢，周志康就唱失魂，係一首快歌。咁我印象其實佢同阿劉威王好似以前曾經，好似係咪巨星嗰時曾經都大家有拍過啦。咁如果講默契上，可能佢哋呢一個組合嘅機會亦都頗大嘅。咁只不過今次失魂呢一首歌呢，正正就係我頭先講過劉威王嗰個情況啦。就係譬如佢錢幣二，佢哋係挑戰一個新方向嗱。咁如果譬如你睇翻阿周志康呢一個錢幣一，亦都可能係一個新嘗試喎。咁但係究竟佢哋今次挑戰呢一首快歌，佢哋攞唔攞到嗰個默契呢？同埋佢哋真係做唔做到嗰個呢？嗱，譬如上一次鄭嘉星，佢贏在就係其實佢嗰個平衡，無論佢跳舞嗰方面啦，同佢唱歌方面啦，佢都發揮到個水準出嚟。佢唔會因為跳而好似冇氣。上次其實周國峰都有講啦，即係佢跳完成個翻騰落地，跟住佢唱都冇斷氣喎，係咪先？咁變咗今次究竟佢哋嗰個氣氛，呢首合唱歌佢哋會唔會改編到咩地步啊？佢哋兩個可唔可以攞到個平衡或者個默契，真係做到個效果，個氣氛，無論唱歌同跳舞各樣嘢都
個質素出到嚟，而令到佢哋攞到個高分呢。萬一佢哋可能佢哋呢個挑戰失敗咗，做唔到嗰個效果嘅，咁可能佢哋嘅分數就未必會係高噶啦。所以變咗呢一個係一個風險嘅挑戰嚟嘅，我會覺得。跟住就講下尹景順，咁我就覺得佢會拍阿黃鄭俊仁嘅。而佢今次尹景順呢唱嘅歌就係《人間》，尹景順就抽到魔王啦，魔鬼啦，咁我會話佢大魔王啦。咁而另外黃鄭俊仁呢就抽到星星嘅，我覺得佢哋會做到一個即係男版，好有空靈感，即係加上佢兩個嘅聲，你好似個人上太空，突然間覺得好似真係去咗另外一個空間咁樣，會有唔同嘅感覺。咁我覺得佢哋呢個版本應該都會出嚟嗰個感覺，應該會幾震撼下嘅。係啊，再加上佢哋兩個出呢一個牌呢，唔排除佢哋個分數應該都會好高下咯。跟住就到可嵐啦，咁我就覺得佢會搭阿龍庭嘅。咁可嵐今次唱嘅歌呢，就係瀟灑走一回，而可嵐抽到嘅牌呢，就係月亮。阿龍庭抽到嘅呢就係錢幣一。咁其實頭先 group 埋一齊解牌嘅時候我都講過啦。阿可嵐嗰張牌呢就月亮，好似迷迷蒙蒙，係漆黑一片咁樣，一片霧擋住咗自己，好似未如理想啊，個方向唔夠清晰啊，攞唔到嗰個真正做到最好嗰個效果出嚟啦，好似停滯不前咁樣嘅感覺。咁而阿龍庭呢一張錢幣一呢，咁本身原先漆黑嘅一片，去幫佢打多少少光落去，幫佢驅散嘅黑暗嘅嗰個畫面係，咁正正就喺佢呢一個襯落去佢呢個月亮嗰個漆黑一片嘅情況下，幫佢盡量去撥開嗰個雲霧啊。只不過即係究竟嗰個助力係去到幾大，能唔能夠令到佢去打低其他上到去頭三位呢？我就覺得真係以咁嘅情況，有其他啲咁強嘅呢嘅對手呢，佢就做唔到嘅。跟住到鄭嘉星，咁我覺得佢今次就會拍阿顏志恒嘅。佢塔羅牌就係抽權杖九，而顏志恒就抽錢幣三嘅。咁其實都好正常啊，我覺得。佢因為上次啱啱就係攞完 MVP 啦，一個大突破啦，好大迴響啦。咁但係今次跌翻落嚟，譬如唱一啲唔係話好突破性嘅歌呢，咁變咗就可能佢嘅壓力會相對地去大啦。咁亦都好睇佢究竟今次拍邊一個啦。咁幸好，如果譬如佢真係拍顏志恒嚟講呢，佢抽咗錢幣三呢，咁我覺得顏志恒今次同佢嗰個合作應該係會幾好嘅喎。因為錢幣三本身係一個大家好合作性嘅嘢嚟嘅，大家去建立一啲嘢。咁我相信佢哋呢一個呢，出嚟個效果會事半功倍。只不過譬如你話牛呢一首歌呢，又冇乜話好突破性嘅上上落落啊，我覺得佢會可能好平穩地，但係你話好標青嘅驚喜嘅分數呢，就未必會有咯，係啦。咁但係如果譬如又要講翻啦，因為你喺7個裡面得3個可以上到去嘅啫，咁究竟佢呢一個會唔會可以掹車邊可以啱啱上到去第3嗰個呢？就真係要睇埋其他嗰啲嘅配搭咯。跟住就講下吳亦偉啦，咁佢唱後知後覺，我覺得佢會同阿黃渤係夾一 pair 嘅。吳亦偉就係抽到錢幣皇后啦，而黃渤就抽到魔鬼啦。咁而佢呢張魔鬼牌呢，嗰個火力全開嘅情況，對比頭先尹景順自己抽個魔鬼牌呢，都真係大家不相伯仲嘅。只不過一個就係參賽者抽到魔鬼，一個就係助力牌嗰個助力嗰個抽到魔鬼。咁所以點解我就話佢哋呢兩 pair 應該就會係會入到去頭嗰3名，係會直接晉級呢？咁而本身吳亦偉佢自己揸住嗰個錢幣皇后都唔弱啦，可以好輕鬆咁穩坐喺佢個寶位，揸住佢個錢幣喺度，基本上佢嘅實力好穩陣咁樣，好輕鬆咁樣。當佢兩個強聯手咁樣，對比頭先尹景順加埋黃鄭嗰個又係強聯手，即係若然我冇估錯，佢哋呢兩 pair 真係咁樣去配對呢，
其實我覺得佢哋呢兩個組合係冇得輸嘅，所以其他嗰啲就爭在睇下邊一個係爭得到入去另外嗰一個席位嘅啫。再落嚟呢，就到陳鬱培啦，咁佢唱《水中花》，我覺得佢會同阿李金海拍嘅，一嚟呢首歌都會啱，即似係阿李金海嗰啲 style 可以唱到啦。二嚟佢兩個應該嗰個講故事啊，個聲啊各樣嘢應該會吻合嘅。咁頭先我講過就係嗱，佢就抽到國王嘅陳鬱培，而李金海就抽到權杖七嘅。咁而權杖七嗰個咧，我會覺得佢係好似即係好意志堅定咁睇呢個國王，你想點行啊？我配合你，即係嗰個心態好強啊！我會覺得，而本身李金海係一個即係都喺唱歌方面好有火，佢去講故事嗰個係好強嘅。咁我覺得佢今次會去強化咗阿陳鬱培佢唱呢首歌嘅時候點樣去講故事嗰一方面咯。我覺得佢呢一個會幫到陳鬱培大家互補不足地去將互相個弱嗰一點而去強化咗咯。咁我覺得陳鬱培嗰個講故事可能喺呢首歌，因為其實水中花本身係一個比較慢節奏，亦都唔係話好大上落嗰個發揮咁強嘅。咁而佢哋揀呢首歌呢，我覺得主力個賣點就係佢點樣去將個故事講得夠動聽，去令人哋去觸動到而攞高分咯。跟住就講下許雲妮啦，咁佢今次呢就係唱《再度孤獨》粵語版，亦都唱埋普通話版嘅《逝去的愛》。咁我覺得佢就會同阿李佳合作嘅。咁而頭先講咗啦，阿許雲妮抽嘅牌呢就係權杖五，而李佳抽嘅牌呢就係聖杯侍者嘅。咁許雲妮本身佢自己嘅實力係唔差，亦都而家跑到嚟後段呢度呢幾次呢，佢嘅分數呢都基本上都一路上升啦 ，keep 住喺9字頭啦。咁所以以佢嘅實力同佢嘅信心呢，我覺得佢真係未驚過嘅。係啦，爭在喺打個你死我活嘅情況下，要咁樣7個爭3個位置呢。而頭先有2個大魔王，究竟佢可唔可以爭到另外嗰一席位呢？就真係好睇下佢拍邊一個啦。咁若然我冇估錯，佢係真係拍阿李佳嘅話呢，佢真係有機會入到去嘅喎。嗱，因為李佳嘅牌呢，就係聖杯侍者，佢係揸住個杯嘅。咁而佢呢一個畫面呢，後面有個太陽喎，咁呢個太陽究竟照唔照到許雲妮可以成功捧住個杯行入去呢一個晉級區呢？咁而呢一張牌亦都同時見到聖杯本身係個感情好豐富啦，咁後面亦都好大個海洋，亦都係個感情啦。配合翻佢哋今次唱呢一首歌《再度孤獨逝去的愛》呢，亦都係嗰個愛嗰個情感上係要好足夠嘅。咁所以如果真係李佳同佢去拍嘅話呢，咁喺咁多個情感方面呢，佢係最強嘅，所以演繹呢首歌嘅話呢，亦都會事半功倍咯，係幫佢唔少嘅。咁就睇下最後佢哋會唔會係真係一個拍檔，可以令到佢爭到入去晉級區啦。咁我而家呢，就總結一下，將佢哋7個參賽者同7個助力賽嘅師兄師姐嘅牌擺埋一齊去比較一下。頭先嗰啲呢，就因為係我估計佢哋係會點樣配搭啦。咁而家我先撇除咗佢哋點樣配搭先，咁睇翻究竟佢哋邊一個會比較強勢啲。如果喺個人嚟講呢，尹景純佢揸住惡魔牌，我覺得佢就比較最穩陣嘅。如果喺個人嚟講，咁而喺助力嘅嗰方面呢，就另外亦都係揸住魔鬼牌嘅黃博，咁另外就仲有星星牌嘅黃正俊入，咁所以就睇下究竟佢哋呢2個助力嘅係拍邊一個啦。咁如果譬如真係好似我頭先咁講呢，拍着佢嘅呢，就一定會係着數啲。咁而其次呢，就仲有李佳嘅就聖杯侍者，再落嚟嘅呢，就會係有錢幣3嘅顏志恒，
咁如果以佢哋自己參賽者個人，除咗頭先講揸住大魔王嘅尹景順之外啦，就仲有係吳亦偉同埋陳旭培啦，一個就係揸住錢幣皇后，一個就係揸住國王，係着數啲嘅。不過就真係要睇下佢哋拍邊一個會唔會有影響咗啦，同埋亦都要睇下佢哋其他嘅人會唔會拍着頭先我所講佢哋助力賽比較強嗰啲，咁可能就成個局勢會係有變化咯。如果以個人牌嚟講，可能本身未必有咁着數，但係若然佢哋撞到一啲係強力啲嘅助力嘅話，有機會扭轉局勢嘅呢，我就會覺得可能係許雲利嘅權杖5嘅機會最大嘅。其次就係可能鄭家星嘅權杖9。而家呢就已經嚟到13強啦，其實越嚟越緊湊㗎啦。咁我都希望會追得貼啲，咁就去嘗試睇下點樣再占卜多少少，譬如嚟緊有冇機會10強啊，或者係排名啊，或者係最後嘅5強啊，甚至乎3甲啊。咁但係因為我要睇下究竟佢嚟緊公佈嗰個賽制會點樣走呢，我先可以攞得準少少嗰個能量去幫佢哋去做個占卜嘅。咁如果大家都想睇多少少嘅，或者俾多啲支持，等我知道你哋都想睇，咁希望你哋可以訂閱啦、讚好啦、分享啊、留言啦，多多支持我啊！